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 Sam。咁啦，今日咧就啱啱睇完樓，同個客戶睇完樓，咁啊肚仔餓啦。咁咧啱啱嚟到中山嘅石岐，咁咧亦都要同大家去揾啲靚嘢食下先得噶。講好係捐窿捐罅揾啲嘢食下，究竟中山嘅生活係點樣？中山嘅美食係點樣？究竟而家我哋捐窿捐罅可唔可以揾到啲平靚正嘅嘢食下？咁啊繼續分享俾大家。咁好，我哋而家先出發先，捐一捐下喺邊度有啲靚嘢食。好，而家出發，Go！嗱，而家嚟到咗啦，終於到咗啦，到去邊度咧？嗱，呢一間嘢，我相信而家好多香港人都知道係呢間係咩嚟噶啦，係咪 ？OK 啦，我哋入去用餐。哇，有啲菜牌。好多嘢食喎，香港人嘅味道啊！餐 C 餐 B 餐嗱，呢啲餐26蚊一份啊 A 餐，有呢個菠蘿包啦、蛋啦、有扒啦、有賣奶茶啦。嗱，你話香港抵日定呢度抵日咧？嗱，呢啲餐牌嗱，撈麵湯飯。嗱，新品上市係咪？好啦，一個下午茶先，再去幫客戶揾樓。環境都幾好噶。我哋今日呢個下午茶啦，我哋坐低咗啦，三個人。嗱，而家我哋同我哋兩位同事嗱點咗個下午茶餐，3位嗱點咗啲咩咧？嗱，3個餐嗱有雞扒嗱。炒蛋同埋港式奶茶，同埋有菠蘿包啦，有冇似香港翠華嗰種狀態咧？嗱，3個菠蘿包啦，3個餐，仲有一個，哇！呢個嘢掂水啊，呢個嘢靚啊，嗱喺牛奶西多士，哇！呢個嘢正，個個都話食嘅嚟到呢度，跟住啦，大家知唔知呢個餐幾多錢？同香港比下又爭幾遠，你知唔知啊？19.9一個人，19.9一個餐，3個人先60蚊都唔使。跟住呢度係邊度呢？就係中山嘅石岐大信麥當勞旁邊喺1樓嚟嘅呢間翠華。咁啊翠華大家食得多啦，香港嘅朋友仔係咪？翠華香港幾廿年啦係咪？但係中山嘅翠華試咗未？呢間嘢都係新開㗎，我都係第一次嚟食。咁啊啱啱睇完樓，咁啊經過呢度旁邊，咁而家醫飽個肚，食飽個肚先。咁啊突然間食飽，再去幫有個香港嘅朋友話要呢度揾間樓俾佢。咁嗱，抵唔抵食？你哋自己評論區話俾我知，抵唔抵食？咁 OK 啦。咁呢一期就到呢度，我哋而家先食咗嘢先，再去幫人哋揾樓。OK，有咩喺評論區話俾我知。OK。